陳美斯、林子謙，宇宙狂熱。我諗到咧，如果要排呢隻舞嘅話咧，可能好多嘅女士咧會要求阿 Margaret 咧，佢要求佢嗰個新郎哥咧個髮型唔係啊，要好似金秀賢咁，唔係啊，直情企喺佢後邊攬住佢啊。就好似起舞，即係阿 Margaret 佢起舞嗰個標誌咁樣樣，因為佢跳跳下，喂，你都唔似金秀賢嘅，跳唔落喎，要背住佢，係啦，要背住你喺我後邊等我見你唔到，係啦，唔係咁嘅 ，Margaret 應該見到好多好包容嘅新娘子，好包容，佢覺得唔俾係新郎哥包容嘅而家，啊真係啊，佢覺得另一半好努力咧，所以佢都好欣賞嘅，唔會唔想見到佢嘅。係，其實咧成個過程咧都我同嗰對 couples 咧都係不斷互動緊㗎，係啦，所以。有時有啲新娘子或者新郎哥有啲特別要求，我想有啲特別啲，例如有啲經典劇目啦 ，Titanic 要做嗰個係㗎，咁吉利嘅，no 唔係唔使 jump 嗰個，哇 dance 係啊，係啦 I'm flying 嗰個 moment 咧，其實曾經有 couples 要求過嘅，想喺隻舞入邊有呢一個 moment 發生嘅，陣間我哋教你。OK， 咁係啊，可以做係啦，好多時就有啲特定嘅 special moment 嚟幫佢哋。咁重口味，我哋俾翻 Margaret 講先。係啊，好多時咧，其實一對 couples 咧，可能佢哋拍拖嗰段時間有好多啲 special moment 咧，可能想放翻喺隻舞嗰度咧。咁佢哋有啲係單方面咧，有啲新郎哥私底下 WhatsApp 俾我，或者各種新娘私底下 WhatsApp 俾我話，我想喺隻舞咧有呢一樣嘢啊，得唔得啊？偷偷地加啊，偷偷地加落去咯，就喺排舞期間就暗地啦卡咗去咧。其實個新郎一見到，或者個新娘又見到，好開，唔係佢哋係見到好開心噶，係啊，係好開心噶。但係我唔知咧 ，Margaret 會唔會跟埋即係嗰個新郎新娘咧喺嗰日佢結婚嘅時候，你會在場啊？即係因為嗰啲化妝師嗰啲 book 咧，佢會喺度噶嘛。但係可能你未必係咪會到嗰度？嗱，睇情況，因為有時新郎新娘咧太忙咧，佢有時冇時間排咧，佢都唔會再排舞嘅時間。咁可能唔需要，但係當然啦，有啲即係覺得好似有個專業排舞師傍住，萬一有啲咩情況嘅，即刻幫手係啦，即刻補救可以幫手，有啲咩計仔去跳啊！我都係咁諗。新郎哥話：我唔掂啊，你同我老婆跳啦。唔係喎，係啦，呢個唔係呢個其實都係喜慶事嚟嘅，即係如果即係嗰對 couple 即係肯請我過嚟嘅，我都好樂意去嚟，係啦，因為始終係喜慶事，話參加人哋婚宴都係啲好喜慶嘅事嚟。但係你諗下現場嘅情況，就係之前可能仲要食嘢啦，又要上台簽紙啊，仲可能敬酒之後先跳。咁其實冇所謂，咪食多餐咯。其實都冇機會問到老師嘢。我意思係好多時佢哋背熟咗喺現場，佢哋到時就咁樣上去跳噶咯，係咪？都有一般都會有咁嘅情況，但係好多時真係有啲緊張咧，試過我有時緊急打俾你，緊急打俾我係婚宴前，佢哋已經係到咗個場地，唔知婚宴前2個鐘頭，突然間個伴娘打電話嚟話個新娘子唔係幾妥，係啦，有啲佢話個新娘子好緊張到係啦，唔掂，好緊張，即係好似唔係幾妥，話你可唔可以即刻講過嚟啊，幫手啊，幫手睇一睇個新娘子有咩需要幫手嘅，係啦，就係原來就係嗰隻舞，突然間個新娘子今朝忙到佢個人都攰到暈暈地，好擔心，係啦，好擔心，即係好緊張。突然間對鞋，佢好似着上腳，咦，初排冇問題噶，但係好似着上腳眼着唔到，心理上好似唔穩陣啊，嗰啲成話有冇得㗎？改動作啊，嗰啲成啊，好緊張。其實我走去咧都冇乜做嘅嘢，其實我過去個角色就係安撫個新娘子，就係啦，睇住佢跳，係啦，就係咧，我就靜靜雞咁企喺個舞池側邊，咁啊睇住嗰對 couple 出去跳完之後翻嚟放鬆晒。啦，咁我就大功告成啦。係，不過我覺得而家科技即係我哋咁多智能電話咧，其實你真係影一條四正嘅排舞片咧，佢重溫，你係真係跳得90%好噶啦。其實佢不斷重溫，其實呢樣其實已經幫到好多噶咯。係噶，所以每一次咧 rehearsal 咧都會不斷拍臨完。個 rehearsal 嘅時候都會拍一段 video 個進一嚟要拍個進度啦，同埋完成晒成隻編舞之後咧，都會拍一個最終嘅版本。係啦，呢個版本咧就已經係 confirm 晒所有嘅動作啊，或者中間有啲乜嘢 contingency plan 咧，即係有啲咩特殊情況，可能中間突然間會好容易跳下斷咗啊，甩咗舞啊嗰啲咧，兩個分開咗。係啦，可以有2個版本嘅時間。咁通常喺最後一課咧，咁都會校定個新郎新娘。如果中間有啲咩情況發生咗嘅話咧，你可以點樣
樣去應付個場面咯。一係 make sure 確保晒，即係咪好似啲歌手咁咯？唔記得歌詞咪懟支咪俾呢啲現場觀眾唱咯？唔係應好悠閒咁行翻埋一齊咪得咯？係咯，好悠閒行翻埋一齊，或者中間斷咗嘅時間，或者可能有啲舞步咁可以繼續跳落去嘅，係啦，有啲 step 可以繼續跳落去嘅時間，啲賓客唔覺眼，你哋自己可以回到氣、唞到氣嘅時，回到氣回一回，可以繼續啦，咁就繼續去啦。係啊，有冇啲得意啲嘅 case？係咯，有啲複雜啲嘅，好似係咪最近有個印度籍嘅新郎哥，佢係 surprise 嚟㗎，佢唔係帶埋佢太太嚟跳嘅。係啊，咁最近期係有一個係印度裔嘅新郎哥，咁就同埋佢新娘嗰啲姊妹啦，同埋佢哋自己兄弟團啊，啲人穿晒20個，計埋個新郎，計埋新郎都有成20個多啲度啦。咁就係頭嗰個就比較長啲嘅 rehearsal time， 咁大概用咗10零個鐘嘅上堂時間。total 係啦 total 10零個鐘頭都好少啫喎，10零個鐘頭。係10零個鐘頭，咁係其中有頭嗰幾個鐘頭，即係一堂1個鐘或者一堂2個鐘嘅，咁就同個新郎排定即係教佢一啲舞步啊，教定佢啲 hand hold 點樣帶個新娘子去跳，係一個 workshop。咁之後全啲兄弟姊妹嗰啲就一 group 嘅，就同佢哋排一隻3首歌。哇！3首歌連接成個串燒歌咁樣，3隻係啦，3隻，一隻韓文，一隻韓文，一隻英文，一隻印度語，係3隻唔同語言嘅，都唔同風格添，我相信。唔係都幾開心㗎，佢都係揀啲快歌嚟嘅。係啊，揀啲全部揀快歌，其中一隻咧係韓國都好出名嘅《Gangnam Style》，其實係啊，Gangnam Style 都有排到。咁兄弟姊妹跳啱嘅，即係佢寓意嚟㗎，呢一世就要做牛做馬啦，騎馬舞嚟㗎嘛佢。係啊，成隻排咗之後，咁都幾班都幾特別嘅，因為臨尾佢哋喺美國。佢哋喺美國同埋喺印度嗰度分2次擺嘅，係啦。咁咧之後尾咧臨尾佢哋再排多一次嘅時間，原來有啲兄弟咧想換一換位，咁之後我哋咧我哋個 rehearsal 咧就唔係香港做啦，Skype rehearsal，Skype rehearsal 喺個 Skype 嗰度開住個視像會議，我喺屋企個電腦度我就指示話你可以咁樣排，咁我對住個鏡頭咪繼續喐咯，繼續跳。咁我係用2個鐘頭係 Skype rehearsal 嘅，我對住個鏡頭，佢哋又對住。佢哋 set 一個鏡頭咁樣，大家佢哋咁樣排，我可以跟 step 咁樣。嗱，我教佢哋一個 step，咁之後你哋可以咁樣排啦。咁呢個就跟呢個走，呢個跟嗰個走，係啊，都幾得意嘅一個 experience。係啊，但係佢哋係全部喺香港做嘢。係啦，仲要係嗰個印度嘅 couple， 我用英文教啦。咁之後佢哋啲兄弟姊妹有韓國人啦，有內地人啦，亦都即係有啲係 English speaking 香港人。咩文你都要講勻喎？聯合國嚟喎，真係聯合國啊！嗰陣時我講嘅時間就係英文講先，國語翻譯。哇，係啊，2樣一齊輪流講，輪流講，係啊，輪流講，因為有啲唔係或者英文聽得咁流暢嘅時間，咁咪2樣輪流嚟咯。係啊。咁即係平時如果有啲朋友係揾你排舞，其實好 flexible 嘅，即係頭先你講個會議室又得啦。咁同埋係咪未必一定要去 book 啲跳舞學校嗰啲 studio 先至可以去排到舞㗎？其實唔需要㗎，因為好多時即係。啲人或者係做嘢比較忙嘅時間啦，即係正如頭先所講話，公司嘅會議室即係有個空地就 OK， 甚至係屋企又得，係啦，屋企個客廳細細個一個地方10零20尺嘅，咁就已經好夠噶啦，係啦，好夠嘅，甚至 book studio 或者會所都有咯，係啊，好啊，咁所以大家如果想聯絡阿 Margaret 咧，你要結婚又好，你要情人節求婚都好啦，都可以嘅。咁咧就去 Facebook 度揾呢一個喜舞，2個喜字拼埋一齊嗰個喜啦。又或者有個 email address 嘅就係hey@hey.wedding